南方嘅選手係嚟自香港嘅黃俊傑。Welcome to Wang Junkiet from China, Hong Kong。一聽到黃俊傑啊，特別親切啊！聽到黃俊傑啊，特別醒神啊！特別醒神啊！但觀眾記得留多啲言支持黃俊傑啊！咁啊嚟啦第4場，今次係第一場嘅男子組啊！男子組 low kick 嚟啊 ！low kick啊，一樣啦，都係一如既往，再不厭其煩同大家講，因為我哋想大家清晰啲啊，咁啊記得 low kick 嚟係唔可以踢 calf kick 啦，唔可以抱前啦，唔可以捉腳啦，係啦。哇！咁啊，但係睇個身高有啲優勢喎，紅方啊，第一回合阿晴，嚟自台灣阿晴，好嘢，長程高少少啦。長程，喂，但係傑佬啲拳砰砰聲喎。俊傑唔理你㗎，係啦，我理得你高過我2個頭定咁啊係3個頭啊！我淨係目標就向前，1 2低數你。呢樣嘢我好明白啊，係啦，因為從來啲人都係高我咁多㗎。今日首先，一嚟啊，大分領先咗啦喎。俊傑唔理啊，俊傑好硬淨啊！就算你打到我紅晒啊、腫晒啊，我嘅目標都係得一個。況且都未必睇得到啊，因為佢啲膚色比較黑啊。你啱俊傑睇到個。話佢啲 1 2低數啲組合重唔重啫？哇！嚟個 cut 單喎，阿晴。可惜叫得阿晴嗰啲都係玩下啲 cut 單嘅嘢。香港有個阿晴又係成日玩 cut 單嘅。我淨係識阿程大嫂嘅喎。阿程大嫂。加油起始。程大嫂啊，暫時阿俊傑就領先個分數。踢到內檔，哇，都幾遠喎，扯個分數好似。2至3分嘅優勢啊。係啊，2至3分嘅優勢。如果以咁樣嘅輸出咧，應該勝出呢個賽事不問。唔會攰㗎，俊傑唔會攰㗎。係啦，唔會攰，係啦。繼續啊，揼低個頭。叫得俊傑嗰啲都係好清晰。係啦。佢俾隻腳你斬啊！佢斬完之後，斬咗個環境。呢個低數非常之好。係。哇！咗個炮台都有。嗱，俊傑我哋唔可以吸 kick 啊，low kick 嚟唔可以踢低個膝頭哥以下。係啦。呢個突然間有少少攰咗少少。繼續練晒左右開弓，大髀大放鬆啦，低數大爆發啦。仍然都係 low kick 29啊。係啦。大家對住，中華台北一個 body shot， 阿長程好似冇乜板斧喎。冇板斧，因為佢高咧，俾阿俊傑咧，阿傑佬黐住佢。黐住係 in fight。係啦，黐住佢打，所以咧佢仲要踢佢個重心腳咧，完全發揮，即係你打拳嗰陣時完全發揮唔到嗰個 power。長程一定係好似頭先嗰2位菲律賓選手咁樣，一定打遊走先。可能佢未學過喎，但係。可能要真係要問下坐你隔離嗰個。係啦。一個 turning kick 俊傑唔驚啊，繼續去，我黐住你。黐住。1 2低數，最簡單嘅方程式啊。係啦，走唔甩，跟住淹晒啦，應該就係差唔多踢淹晒啦，佢會。係勾晒先。係啦。一下淹一下 OK。第1回合結束。End of 1-1。係啦，咁咪哇！而家睇翻個分數先，細分都領先好多喎。咁如果 keep 住呢個輸出啊，應該問題不大。嗱，喂，反而咧打人嗰個唔攰，俾人打嗰個攰喎。哇！俾人打到好攰啊！阿長程，我成日都俾我老婆鬧，我都好攰啊，大佬。你估鬧你嗰個唔攰啊？佢應該都攰啊！喂，嗱，長程一定要有一個方法去打。唔知夠唔夠？如果唔係呢，3彎都成為一個滷肉飯咁樣，俾阿黃俊傑當滷肉飯先掟啊！係咯，佢啲氣唔夠長程喎，佢應該。助手離場 ，seconds out。係啦。台灣中華台北嘅選手長程睇下啲氣夠唔夠長程先。俊傑就冇㗎啦，一定係阿傑佬嗰啲就一定係去㗎啦。打30彎都得啦。係啦，你睇下佢面不紅氣不喘，就係眼神，一個高，堅定嘅眼神，居高臨下嘅眼神啊！阿俊傑望住佢，你跌啊！係啦。繼續，近距離一個短嘅左右勾拳咯。可能阿長程都冇諗到，哇！點解會咁樣㗎？呢我淨係知道香港有燒賣魚蛋，點會有個咁勁嘅黃俊傑嘅咧？係咯，黃俊傑唔止得一個勁啊！嘅都係再講下。
就算阿長情去打翻幾個拳還翻都無補先，因為阿黃俊傑佢係唔會褪㗎。係啊，佢唔點先會令到佢退縮咧？有冇機會？冇啊，因為佢係一條單程路，邁向成功嘅單程路啊！師傅加油啊，黃俊傑！師傅嗌都唔可以令佢退啊，應該。師傅退後啊，退後！唔可以退，我呢條單程路，我呢條邁向成功嘅單程路。冇錯 ，one way ticket 啊！哎呀，長情冇繼續簡單。長情因為嗰個身高優勢，俾佢黐住打咧，冇得發揮，發揮唔到腿功啊！尤其是呢個我哋 low kick 咧，你踢到我都唔緊要啊！俊傑即刻還啊！佢俾阿俊傑中咗之後咧，佢唔會縮位，佢嘅好處就係即刻還翻俾你，即刻去抵消翻嗰個攻勢。阿傑佬完全都唔理佢，阿傑佬當佢冇到啊！即係等於你當你老婆啲説話冇到一樣啊！我唔理你，我繼續去啊！我繼續愛佢啦，當佢冇到啊！叫佢成日叫我唔好咁肉麻，我都繼續啊！就好長情咁啊！係啊，好似係 one way 啊，one way love 啊！你對住你太太係冇錯。留意翻我哋嘅賽事先啊！冇講咁多廢話啦，我哋繼續傑佬 one two 低數，傑佬繼續 one two 低數。啊！比分拉到好遠啊，拉到好遠。10秒，係啦。個比分係拉到好似阿中華台北選手啊咁長啦，嗰個係啦個距離拉到。冇錯。係啦，大家如果喺熒光幕都睇到嘅時間咧，咁而家咧佢嘅傑佬嘅比分咧已經係拉到哇喺108000里咁遠。差唔多有700分嘅優勢。係啦，咁Judge 3已經係去到有9分嘅優勢啦 ，Judge 2都已經有5分。Judge One 咧都有6分嘅優勢。咁啊，再講一講啦。咁啊，呢場係直接就勝出賽事㗎啦。係啊。咁啊，如果黃俊傑贏咗呢一場賽事咧，咁啊，直接為我哋香港攞咗第一面嘅金牌㗎啦。係啦，冇錯，為黃氏係啦，呢個姓氏好似姓黃嘅。為俊傑啦。為俊傑。識時務者為俊傑啊！添一份光榮啊！我識時務者黃俊傑啊！係啦。咁啊，加油黃俊傑，為我哋香港負得團結啦，同埋香港同埋黃俊傑攞第一面金牌啊 ！Second show，助手離場。好啦，賽事嚟到第3回合啦，咁俊傑都係一如以往㗎啦，傑佬，阿傑佬都一如以往就去啦，中你一腳。踢中你長情踢中佢一腳嘅，佢有2拳還1腳，條數唔契。阿長情冇啦，開始追翻少少，拱到啊傑佬有少少褪後啊。係啦，但傑佬唔理你，我唔會理你啊。冇啦，長情都要奮不顧身㗎啦，如果唔係跟住就真係食咗呢啲啦，同翻頭先話3號係啦，蛙冇事佢哋。蛙冇曬，佢請你食咗呢啲，你請佢食滷肉飯啦，係咯。仲叫你睇目標耷低少少個頭。向前左右近距離嘅勾拳，再低數個比分繼續拉開。站翻嘅台才話你踢得太低啦，踢翻高少少啊！呢個 low kick 嚟啊，唔好踢低個膝頭哥以下啊！都好多呢個轉身踢阿長情做咗3次，一個組合泵泵。1 2後手應晒，繼續加油啊！俊傑有少少體力下降，不過唔成問題嘅，啲分數應該都佢追咗2彎喎。係冇錯，但係啲分數都好如無懸念㗎啦。好啦，最後40零秒啫，加油啊，俊傑！記得啦 ，1 2低數。我哋而家我哋嘅香港代表隊係啦，已經喺度。阿傑佬咧喺度比賽緊啊！如果鏡頭前嘅你咧，當然留言多啲啊 ！OK， 就支持我哋香港隊加油啊！喺有時間亦都可以嚟到我哋西貢賽馬會大會堂為現場嘅運動員加油啊！係啦，冇咯，仲有20秒，控制住啦！冇啦，阿長情嘅就又好似冇啦，立晒咯，亂晒啲氣唔夠佢個名咁長情啦！如無意外，傑佬為我哋香港攞到第一面嘅金牌啊！係啦，推開佢。為咗最後10秒啦！最後10秒，加油啊，傑佬！加油，繼續 1 2低數，話俾人聽1 2低數係可以贏到金牌噶1 2低數。OK。End of final one，第3回合結束。係啦，咁我哋睇翻細分啦，都哇領先得好多啊，分咗6分、8分、10分啊！即係你諗下嗰個組合中咗幾多下？進攻嗰個
嗰個密度係幾高啊？幾咁高啊！密度佢打自由搏擊，佢又未需要去到話要同你打 in out，佢係向前keep 住做呢個溫水底手，好似手打牛丸咁啊！唔知嗰個啄嗰個密度幾高啊！呢家手打手打花枝丸，喂，台灣啲花枝丸好好食喎，我都好中意台灣嘅花枝丸。而家咪就係阿俊傑阿傑佬就係呢個。唔係，但係粥其實就價食價嘅，咁啊咁啱可能中華台北嘅選手佢個身高啊，身高影響咗佢。價食正啊！恭喜晒我哋嘅傑佬啊！南方勝出。好，恭喜晒南方黃俊傑啦！係啦，為我哋香港喺第2屆海峽兩岸及港澳地區自由搏擊賽贏出第1面嘅金牌，恭喜晒傑佬！係叻嘅，恭喜晒，恭喜晒，係叻嘅黃俊傑。誒，恭喜晒佢教練團先。好啦，冠軍香港隊嘅黃俊傑。啊，恭喜晒黃俊傑！恭喜晒你，恭喜晒你啊！黃俊傑，恭喜晒我個藝名。黃俊傑亦都係一個好勤力嘅拳手啊！佢喺呢個喺我哋富德打咗好多年拳㗎。係啦，黃俊傑都係一個阿叔，我細個打拳嗰陣時都已經叫佢師兄。主席，我都係跟住尾巴走。咁啊，今日見到佢可以企上呢個冠軍台，我都好感動。係，可以代表到我哋香港隊攞到1面嘅金牌啊！恭喜晒黃俊傑，實至名歸，實至名歸。希望我哋嚟緊啊，將來都係一條單程路，繼續面向住one way ticket，繼續面向住成功。